流起眼淚出嚟。見個指揮流眼淚咧，指緊揮唔能夠抹眼淚㗎嘛。咁我又唔好意思呢啲紙巾俾佢，睇佢好辛苦。而我見到咧，再望一望咧，我喺台上邊望一望咧，嗰啲詩班個個一路唱一路流淚。我再望下下邊，好多人跟住唱，一路嘅流淚。唱咩歌啊？原來我睇一睇，原來佢唱首歌，裏邊講咩咧？做主嘅兒女何等嘅有福！哇，真係好好聽。裏邊話：當我困難嘅時候有安慰，當我失望嘅時候有希望，當我孤單嘅時候有陪伴，當我跌倒嘅時候有人扶持，當我迷失嘅時候有方向，當我面對死亡嘅時候有永生。哇！啲人咧好多人流淚。各位，呢首歌嘅歌詞，跟住咧重複話：做主兒女何等嘅有福，做主兒女何等有福。嗰啲人更加咧熱烈嘅回應，我就把你嘅機會就呼召，我講俾大家聽。嗰一日，差唔多全部人起身，再一次決志接受耶穌。有啲信咗，有啲未信。好感動！今日我聽咁好聽嘅福音粵曲，我好感動。我想大家都感動，唔知大家有冇回應呢？所以我希望大家記住，耶穌話：在我裏邊有平安。耶穌話：我就係道路、真理同埋生命。耶穌話：我嚟賜生命俾大家。咩生命啊？豐盛嘅生命。呢個豐盛嘅生命唔係富有多金嘅，而係咧豐盛內在生命嘅質素更加唔同。各位親愛嘅長者，各位親愛嘅朋友，我今日喺呢度發出邀請，希望大家都重新開始，好唔好啊？我邀請大家，如果你想為你祈禱嘅，接受呢個主耶穌，俾你重新享受豐盛嘅人生。而係重新嘅開始，有希望、有機會、有快樂、有平安嘅。請你喺座位當中舉高手嚟，好唔好啊？舉高手嚟，我為你祈禱。感謝主，感謝主。好，我咪睇咯，好清楚喎。好，我希望大家好唔好啊？企起身好唔好啊？感謝天父。感謝天父，感謝天父，各位，我再一個邀請，如果你有決心嘅，在今日開始起，能夠接受呢個救主，做你個人嘅救主，接受佢領導你嘅人生，從今日開始起，你享受喜樂同埋平安，並且你唔再計較年齡。而係心靈裏邊常常保持年青，讓耶穌基督帶領你嘅人生嘅。我想要求你行上前邊嚟，我為你祈禱好唔好啊？行上前邊為你祈禱，好，我哋鼓掌啊！你行上前邊為你祈禱，行上前邊為你祈禱。感謝主，行上前邊嚟，我為你祈禱。如果有帶朋友嚟嘅，請你鼓勵佢好唔好啊？拖住佢出嚟好唔好啊？拖住佢出嚟，鼓勵佢，拖住佢出嚟好唔好啊？而家好多益出嚟啦！請各位咧鼓掌，鼓掌！為佢哋咁樣，各位先行上前面嚟，行前啲，行前啲，我哋仲有好多個位。
係咧只是近黃昏，行上前面，行上前面。各位成熟嘅年青人，請你把握機會，我哋仲有好多機會，仲有好多機會。嗱，如果你有帶朋友嚟嘅，請你咧唔好錯過呢個機會。有帶朋友嚟嘅，請你拖埋佢出嚟好唔好啊？鼓勵佢。嗱，如果你睇下你隔離嘅朋友係未信耶穌嘅，你鼓勵佢好唔好啊？鼓勵佢，或者大家互相嘅勉勵，行上前面嚟，行上前面，我為你祈禱，為你祈禱，為你祈禱，行上前面，行前少少，行前少少啊！呢邊仲有好多位，呢邊仲有好多位啊！感謝主，感謝主，我希望大家咧真係為咗今日站台上邊嘅我哋親愛嘅朋友而感恩。仲有邊位啊？仲有邊位？請行上前面嚟，行上前面嚟。好。嗱，仲有邊位行上前面嚟？我見到有位阿伯咧拖住一個咧係揸住拐杖嘅喎，真係難得好感謝主，感謝主嘅恩典。好，感謝主嘅恩典，請行上前面嚟。哇！嗱，在呢個時候，人老了如何能重生呢？好多人好悲嘆，好似冇希望。原來咧，人老咗仲有希望，仲有希望，係咪啊？感謝主。仲有邊位？即係行上前面嚟啦，行上前面嚟，我仲等待。好，而家咧請大家安靜，好唔好啊？安靜，仲有機會㗎。請行上前面嚟，為你祈禱。我知道有啲人咧就趕住走咯喎。咁冇個機會，你唔好走住好唔好啊？唔好走住，冇個機會。請你咧係接受埋我禱告先好走好唔好啊？我同你祈禱嘅，請大家咧安靜。好，我再一個邀請，今日在座當中嘅基督徒，請你喺座位當中起身支持佢哋好唔好啊？基督徒，哇！感謝主，基督徒哇，差唔多全部係啦，全部係感謝主。好，而家我開始祈禱咯喎。我知道在座當中好多人咧，從未祈過禱嘅。祈禱咧就係我哋向上帝講，真係好難得嘅喎。我哋基督徒咧可以直接同上帝咧呼求。如果你未人試過嘅，好，我夾你一齊祈禱，真係好似同爸爸講嘢一樣啫。我講一句，你跟我講一句，好唔好啊？你開始第一次嘅祈禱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眯埋眼，我哋同心祈禱。慈悲嘅天父，親愛嘅主耶穌，多謝你，我哋信靠你，就有希望，就有機會。我哋嘅生命就有平安，多謝主！我哋在呢個時間感受你嘅愛，感受你嘅恩典，感受你賜我哋嘅平安。我哋願意接受你，做我哋嘅救主，領導我哋嘅人生，俾我哋在你嘅裏邊有真正嘅平安。有真正嘅喜樂，幫助我哋，俾我哋有快樂嘅家庭，有健康嘅身體，有幸福嘅人生。年齡幾大唔重要，最緊要嘅，我哋嘅心裏邊常常保持年輕，因為有你在我哋嘅生命當中，就好似寶貝一樣。一天新似一天，感謝主，主啊，求你赦免我哋嘅罪，接受我哋，做我哋嘅救主，我哋願意跟隨你，做你嘅兒女。多謝天父，奉耶穌